好，呢條係 sample paper M2 第13條。咁啊呢條咧就玩條 integration 啦。咁啊 A 大過0嘅 f(x) 係一個 continuous function。咁通常呢句都唔使理㗎啦，即係我哋唔會考呢樣嘢㗎啦。咁啊極例牌嘅就係考呢個好常用嘅，好常用嘅。OK， 呢個係好常用嘅。OK， 我再講一次，好常用嘅，一定要記得個 proof。咁啊呢條式係可以視作為你當 M2 係一個最常見嘅一條式喺 integration 入面，即係最常出嘅一條式。咁所以我哋 idea 通常都係嗰句㗎啦，就係將入邊呢個 A 減 x 咧成個式咧做 U， 咁你就再做 substitution。咁所以第一步啦，我直接寫㗎啦，咁啊唔等㗎啦。Part A let U 咧叫做 A 減 x， 你個 du 就係負 dx 啦。咁而你原本個 x 咧係0嚟嘅，你會得出個 u 咧係 A 減0，即係 A。咁啊一旦當你嘅 x 係叫 A 嗰陣時咧，你個 u 就係 A 減 A 就係0嚟嘅。咁於是乎我左手邊啦，0 into A f(x) dx 會叫做咩咧？0變 A 變0，所以就叫0。所以啊，由 A into 係0，而入邊就會係嗱諗下啦 ，u 叫 A 減 x 嘅話 ，x 咪叫做 A 加 u 咯。OK，sorry 唔好意思啊 ，x 叫 A 減 u 啊，咁啊即係話就叫做 A 減 u， 而 du 同 dx 關係就多個負，所以就會係乘翻一個負 dx。咁啊個負咧係可以改變個 integration boundary 嘅，所以就會係將上下 flip 咗佢。OK， 個負就將佢 flip 咗佢，就變咗做0 into A。咁啊 keep 翻啦 ，fa 減 u du。OK，sorry 呢個係 du 嚟嘅，我都錯啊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啊到最後啦，我哋用翻 dummy variable 嘅事實，即係你個 variable 叫咩名咧，係唔影響個答案嘅啫。OK 係唔影響答案嘅，雖然影響個 variable，但係個答案。我哋話用 definite integration 咧 in 出係數字嚟嘅，所以個數字係唔影響嘅。好，咁我哋就 prove 完 part A 啦。好 hence 咧就係話想 prove 埋0 into A f(x) dx 係叫做2分一個呢堆嘢加埋一齊。喂，我哋翻譯一下咁。樓上我哋見到嗰個結果咧係指緊話你無論 in 個 f(x) 定係 in 個 f(a 減 x) 喺同一個範圍裡面咧係一模一樣嘅。咁所以諗下啦，如果你有兩解 ，OK， 你有兩解事實，兩解，就算你兩解喺度啊，咁但係兩解嘅話，應該係會 double 咗個 value 嘅。但係我哋除以2嘅話咧，就冇咗呢個問題。咁所以啦，好簡單嘅啫，其實就係你既然你有兩嚿嘢喺度，咁我咪不如我就直接寫兩嚿啦。即係一個好啲寫法嘅話就係兩個 f(x) dx， 即係我有兩個 in f(x) dx 啦。就係由0到 A 嘅話咧，應該就叫做0 into A 啦 ，f(x) dx 再加翻同一個 f(x) dx 嗱兩嚿嘢咧，即係同一嚿嘢加兩次啫。咁但係我哋早已經知道咗咧，其中一解呢個 f(x) dx 咧係會變咗做f(a 減 x) 嘅，咁我就將右邊呢個轉咗佢 f(a 減 x) dx， 咁啊左邊照抄啦，兩個0 into A f(x) dx。咁右邊合埋一齊啦，就係0 into A f(x) 再加 f(a 減 x) 啦，加翻括弧俾佢啦 dx。而左邊將個2除翻過嚟咧，就得出個1/2，咁就搞掂啦。咁啊好 standard 嘅其實呢個，即係你唔應該係第一次見嘅。即係當然啦，如果你第一次睇片或者你第一次做 past paper 咧，你第一次見之後咧，你記咗佢一路記，因為太常用啦。尤其是上面個 proof 太常出現啦，你直接背咗佢都得㗎啦，其實。好啦，咁搞掂咗之後啦，我哋就去到 part B 啦。part B 係想計呢條數嘅，就係0 into 1 x square 減 x 加1咁啊分之 dx。咁佢想 proof 係等於2溝分3 power 9嘅。咁無論點都好啦，你見到樓下係一個 quadratic 嚟嘅，咁我哋自然就會用到 triple substitution。咁啊，第一件事咧，你一定要 complete square 嘅，因為你 complete 咗之後，你製造到個二次方咧，你先至有得講話叻乜嘢嘅。咁所以我哋用翻 complete square method 啦，嗱應該識㗎啦，中間除以2次，1/2嘅2次叫做1/4。咁啊加1/4咧，爭3/4就完成咗啦。咁所以我哋做翻個循例，你寫翻個 perfect square 啦 ，x 減1/2嘅 square 加3/4會係叫做 dx 嘅。咁啊，我 expect OK 㗎啦，即係你 M0 core 嗰邊，你識得基本嘅 complete square 咧，咁都 M2 都唔會話特別棘嘅，即係
當然啦，如果你呢刻做 M2 卷咧，M0 未學完咧，咁你就就住啦。可能我有陣時會提下你，咦某個 technique 喺 core 裏面學過喎，咁你冇學過嘅話咧，你諗住再跳住呢條先。OK， 好啦，咁之後啦，我哋會諗一件事係，咦你加嘅喎，加用邊個啊？加用 tangent 噶嘛。我哋嘅 idea 咧就係好似我哋喺出稿裏面學咧，就係話1加 tangent square 咧係叫做 secant square 嘅。我哋係希望用呢條式嘅，所以我哋呢個1咧變咗做個 number， 變咗做3/4。而 number 變3/4嘅話咧，我哋會希望 tangent square 咧係叫做3/4嘅 tangent square 嘅，因為你咁樣先至可以抽個3/4出嚟，然後就再做 identity 啊嘛。OK， 呢個就係我哋成條數嘅動機嚟嘅。咁於是乎我哋就諗起啦，如果我哋將乘解 x 減1/2嘅 square 變咗做3/4 tangent square， 咁咪好開心咯。OK， 嗱都係我教你諗啫，呢個係咁啊。我希望你係即刻寫到出嚟嘅。咁但係如果你諗唔到啦嘅話咧，我會教你咁諗，就係我會希望咧將嗰個叫做x 減1/2嘅二次方咧係揀 set 做3/4個 tangent square theta 嘅，因為你照對 formula 啫嘛。所以咧你令到你咧會知道你叻乜嘢。所以其實你應該知道咧，原先我哋 x 減1/2咧應該係咧做開方3/2 tangent 1次 theta 嘅。OK， 係啦，咁我哋希望你係咁樣諗噶啦，其實咁啊，所以我哋就有啦 dx 叫做開方3/2就叫做 secant square theta d theta。咁都有句啦，我哋轉翻個 boundary 啦，0即係當 x 係0嗰陣時，咁啊個即係我咪寫慢啲啦。-1叫做開方3/2 tangent theta， 所以個 tangent theta 咧就叫做-1/3開方3，負1/3。咁所以究竟等於乜嘢咧？嗱，通常咧會有好多同學會有呢個問題嘅，就係、喂我-1/3開方3，我要攞邊個 quadrant 咧？通常我可以咁壞節，通常咧如果係你想攞即係可能 tangent 生到呢啲 soft equation 咧，通常咧我會攞呢個範圍嘅，通常我會攞負派細過 theta 細過派呢個範圍嘅。OK， 咁我會覺得咧越近0會好啲嘅，即係例如話你 tangent 係負數咧，喺 ASTC 入面咧最近0嘅位置應該係 cosine 呢個 quadrant 嘅，咁唔會係呢兩個嘅，因為呢兩個太遠啦。咁所以咧我哋個 theta 咧應該就因為正常嚟講 theta 係30度，即係 power 6嗰陣時。即係我哋講緊嗰個叫 reference angle 嘅 power 6咧，就會做到1/3，但係多個負咧就叫做負派 over 6，負派 over 6。咁同時間啦，我哋做埋啦，當 x 係正1嗰陣時咧，就叫做1/2等於開方3/2 tangent theta 啦。咁爭個負啫，所以 theta 咧就會係比較理想性，就係叫正派 over 6啦。呢個應該冇乜問題嘅，大部分同學。咁但係上面負呢個咧，通常我會諗一啲近0啲嘅，咁就通常就唔會錯嘅。咁所以我哋轉翻啦，個樣咧就應該係叫做0變咗做負派 over 6，1變咗做正派 over 6，而入邊就叫做3/4 tangent square theta 加3/4，分子就叫做 dx， 即係叫做開方3/2就 secant square theta d theta。好啦 ，OK 嘅話就你發覺咧，樓上你咪將個開方3/2抽出咯，樓下又係將個1/3/4抽出。嗱，我將啲數字咧搬走晒佢，方便我之後我再計數。咁啊，負派 over 6 in 到正派 over 6，而樓上就叫 secant square， 同樓下嘅1加 tangent square 咧係 cancel 到嘅，所以就剩翻個1 d theta。咁出邊就你發覺1/3/4咧，即係叫做4/3啫，咁入邊我 in 一啲 theta 咧就係就咁叫 theta 還原翻，叫 power over 6負 power over 6。咁出面嗰個啦就你都知㗎啦，2開方3/3，入邊你代數 power over 6減負 power over 6，即係加 power over 6。咁啊做翻基本 simplify 嘅話咧，你就有條式啦，就係2開方3 pi over 9啦。OK， 咁啊呢 simplify 應該就做到㗎啦。好啦，最後啦，我哋睇埋 part C 啦。好，我哋睇翻呢度。part C 係想用翻 A、B part，另外就係 evaluate 0至1，
我哋唔好理 otherwise 咁，通常 otherwise 好蠢嘅啲方法。咁但係如果用 A 同用 B 嘅話咧，咁我哋睇睇啦。A part 咧最終結果咧其實係用呢條 formula 嘅，係啦。上面會唔會用咧？上面你會諗一件事，通常我會諗咧就係你上面既然用咗嚟 prove 下面呢條式咧，一般就唔會用啦，即係我唔會首選用佢先。OK，我 first option 唔會用佢先，即係真係完全冇嘢好用嗰陣時咧，先至諗下點樣用佢。咁啊 part B 就冇啦 ,part B 你出現成嚿嘢先至 in 到噶嘛，你多咗嚿垃圾嗰個唔識 in 噶嘛，正常嚟講。所以咧，我應該咧係需要係諗下點樣用 part A 先嘅，咁首先啦，你用 part A 你要有個前提啦，就係個 A 要係大過0啦，同埋 f(x) continuous 啦。咁啊，通常我哋知 continuous 係唔需要你證嘅，你都唔需要知咩 continuous function 嘅。但係 A 大過0咧，你知道嘅應該。點解啊？喂，你呢度係1嚟噶嘛，好明顯大過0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哋咪照寫啦，即係可能我哋開頭咧，你可能叻個 function，即係 part C，我哋可能開頭咧直接叻咧就係個 function 做我哋想 in 嗰幾嚿嘢，即係我哋就叻個 f(x) 係叫做x square 減 x 加1啦，咁啊再 e 嘅2x 減1加1啦 ，over 翻分之個叫做1啦，嗱唔係 dx 啊嚇，係1嚟㗎嚇 ，dx 係你當你掹咗出去啦。咁啊而個 a 咧係我哋今次就會攞1嘅，而且都好 sure 係大過0嘅。咁所以我哋想 evaluate 佢嘅話咧，就咁用我哋上面嘅 result， 即係話0 in 到去 a 嗰個 f(x) 啦，咁你容許我寫翻個 f(x) 啦，係啦，咁我唔寫個真身啦，佢就會係叫做0 in 到1啦 ，OK 0 in 到1啦，咁另外就會係原先嗰個，即係話 function x square 減 x 加1就 e 嘅2x 減1再加1分之個叫做1。咁啊，另外嗰件啦，佢上面咧係要你做埋 f(a) 減 x 嘅喎。OK，唔好意思啊，仲留個2分1，留2分1喺出面。咁啊，原先咧佢仲有個叫做 f(a) 減 x 嘅，出面有個2分1，所以我哋就會將我哋呢個新嘅 function 咧，直接就係代埋個 a 減 x 落去，即係1減 x。所以就係加埋1減 x 二次方減1減 x。嗱，你千祈唔好俾佢亂到啦，即係通常佢就煩你嘅啫，即係依家 DSE 都係嗰句樣，就未必話好難諗，但係一定就好煩嘅。跟住就e 嘅2乘1減 x 減1加1，樓上就係1，就 dx 啦。咁啊，最主要你唔好驚佢啫，即係你做到嘅你先咪煩，你咪照做咯。做一次先嘅話，就之後都唔會話好辛苦嘅。咁就叫做1/2，0 in 到1，咁啊左邊就照抄啦。咁照抄完之後咧，你發覺右邊咧好似嘅，其實右邊即係應該1減 x， 嗱我做少少手腳啦，1減2x 加 x 二次，應該就減1加 x 再加1，即係話好明顯減1加1冇咗先咯，即係呢兩個冇咗先咯。咁咧跟住就係 x square， 即係都係抄翻x square 加 1x 減 2x 就係減 x。加咪加1，咁係冇變到嘅喎，原來1減 x 係冇變到嘅喎。咁右邊啦，右邊就 e 嘅應該就係啦，2減 2x 減1，即係叫做1減 2x。OK， 調咗位嘅發覺，咁啊所以就叫做1減 2x 就加1，咁啊乘個分之1咧就跨埋佢 dx。好啦，咁啊其實你冇咩好做，就合埋一齊咯，即係你通常冇咯。咁通常呢啲你只要夠膽做咯，即係你夠膽將兩個 function 合埋一齊咧，咁你就基本上就見到直路㗎啦。咁啊合埋一齊啦 ，x square 減 x 再加1，之後就 e 嘅 2x 減1加1啦，同埋 e 嘅1減 2x 加1啦，你夠膽 factorize 就做到㗎啦。樓上就叫做 e 嘅1減 2x 加1先。就係加翻個叫做 e 嘅 2x 減1再加1 dx。好啦，咁所以就叫做1/2啦。咁啊，你見樓上係可以叫做合，即係1加1你咪合埋一齊咯。咁但係我覺得冇乜必要嘅。
點解咧？嗱，你先諗呢句啦，先諗呢句啦。呢句咩嚟嘅咧？我不如幫你 expand 開佢啦。咁啊，你當頭乘頭咧，次方相加咧係一嚟嘅。OK 係一嚟嘅，因為多個負啊嘛，啱啱所講係即係 e 嘅兩 x 減一乘 e 嘅一減兩 x 咧係 e 嘅零次嚟嘅，即係一嚟嘅。咁再啦，咁啊，其實你直接 expand 咧，你會見到一件事，就係好神奇地咧，同分子係一模一樣嘅，同分子係一模一樣嘅，係啦，即係我哋意思係話呢一個 expansion， 呢個 expansion， 其實你發覺同分子一模一樣嘅，係啦，咁呢個就係呢條最精妙嘅地方，即係佢設計到咧同分子係一模一樣嘅。咁啊，你見到之後咧，其實你一嘢 cancel 咗咧，就係 part B 嚟㗎啦。OK， 即係我哋話叫做 x square 減 x 加一分之一個 dx。咁啊，用到 part B 嘅話就基本上搞掂㗎啦。二分之一開方三，二開方三派 over 9就做開方三派 over 9做個答案啦。咁多句啦，你係需要有少少經驗嘅都係多句啦。嗱，喺 integration 裏面，尤其是特別多咧，學生係覺得係好困難，但係就選擇去放棄嘅。咁數學咧，從來都唔係講話你一定要條條都諗到，而係你要靠經驗，即係你要靠做得多，或者你係靠諗得多咧，去從而去獲得少少即係做數嘅感覺啊！啲感覺就係做翻嚟嘅，即係你見新嘢，你如果你諗唔到，你咪學咯。諗到就當然係冇好講㗎啦。但係諗唔到，你只可以做，你可以做嘅就係記咗佢，下次用出嚟。咁 integration 好多時都係咁嘅。咁例如話我哋 conclude 到出嚟嘅就係有陣時咧上下會 cancel 啦，有陣時需要加先即係做即加即減啦，即乘即除啦，甚至乎你可能你做 rationalize 啦，甚至乎咧你要做 mixed subject 添嘅，即係你要再砌小數嘅。咁但係 integration 不外乎都係你要做得多，你做得多有個感覺，好要點樣做啦。同埋就話，如果你感覺上話唔係啊，呢啲真係好辛苦啊，搞到我想 drop 啊，你選擇上你可以試下唔好太過放喺心中，即係因為你諗唔到，人哋都諗唔到。咁但係如果你輸喺心態上咧，其實對於你做數係或者甚至乎你對於你做任何科目咧係冇好處嘅。OK，咁所以你為咗見步行步嘅啫。如果你真係諗唔到嘅話，係啦，你記得多啲，或者你可以做多少 past paper 睇到我哋解釋咧。你慢慢你做翻你自己，可能做翻學校嘅 mock，做翻 DSE mock，即係一啲 form 6嘅 mock 卷啦。甚至乎其他 past paper 咧，你會有所得着嘅係會。OK，咁你可以試下唔好太放喺心頭。如果你諗唔到，諗到當然冇問題㗎，諗到咁呢條就講完㗎啦。咁但係諗唔到嘅話，都嘗試去學得多啲。OK，即係學習點樣去面對新事物啦，就係唔好太過抗拒。好，呢條就係咁樣。